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Osborn。咁咧，今條片想同大家講下啲心底說話，因為我真係咧停咗好耐都冇 update 啦。咁啊，呢個月裏邊咧，咁啊有好多留言啊，有人 DM 啊問我，喂，去咗邊啊你？點解唔拍片啊？好耐冇 update 咯。咁啊，係咪唔拍啦？咁啊，你部車仲喺咪度啊？係咪賣咗車啊？咁老實講啦，我唔係冇嘢拍嘅，亦都唔係唔想拍。我淨係呢排咧個人靜咗落嚟咧，開始諗多咗一啲以前唔會認真諗嘅問題。前幾日同個朋友食飯，大家傾開偈，咁佢突然間咧就講咗句嘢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但係我聽完之後諗咗好耐。係啦，佢話人大個咗之後，好多以前想要嘅嘢咧，到你真係有能力去得到、擁有到、買得到，原來個感覺咧就已經完全唔一樣噶啦。咁嗰一刻咧，我又冇即刻去答佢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心入邊咧係覺得好有共鳴嘅，因為我發現咧呢句説話某程度上面咧都幾似我呢幾年嘅狀態，尤其是特別對自己架車啊，對我玩健身健美啊，對拍片呢啲嘢咧，甚至對自己追求緊一路追逐緊嘅生活咧，都開始有另一種睇法啦。咁以前嘅我咧就好簡單嘅。咁啊，中意車啊，就真係中意車咯。咁啊，細個見到中意嗰啲車呢，你會忍唔住望多幾眼噶嘛。咁啊，聽到啲聲呢，成個人會精神晒噶嘛。見到人哋呢，話揸住你自己夢想嗰部車呢，你會好羨慕噶。咁啊，都會同自己講，總有一日呢，我都要做到咁啊。咁嗰陣時呢，我個世界呢就好單純嘅。咁啊，我會覺得啦，只要我夠努力啦，我捱得到啦，咁啊有一日咧就一定會擁有到想要嘅嘢，係啦。咁啊，我應該到時就會好開心啦。係啊，我曾經都係咁樣諗嘅。咁啊，我相信有好多睇開片嘅師兄咧都一樣啦。無論你中意車啊，中意錶啊，中意打機啊、相機啊，係啊，或者而家中意玩陀螺啊，乜嘢都好啦。我哋細個咧都一定試過有一種感覺咧，覺得只要有一朝，即係有朝一日咧擁有到佢，人生咧就好似圓滿咗咁嘅。咁啊，但原來人咧去到某個階段之後咧，咁啊，你會慢慢發現一件事嘅。你以為你追逐緊嗰啲咧係嗰件物件嘅本身啊，但係其實你追緊咧，其實係有時係嗰陣嘅自己，係啊。到你真係擁有咗咧，你係開心嘅喎。咁啊，我唔會否認扮唔開心嘅喎，因為嗰種咧終於得到嘅感覺咧係真實嘅。當你第一次咧坐上自己架 Dream Car 啦，係啦，咁啊第一次着車啦，第一次一個人揸架車出去啦，望住個軚盤，望住個標板，聽住啲引擎聲、喉聲，咁你就會覺得哇，搞咗咁耐，終於行到呢一步啦。咁但係開心完之後，咁始終都要生活噶嘛，你仲要面對每日嘅現實噶嘛，你仲要處理埋啲壓力噶嘛，好多壓力噶嘛我哋，咁啊要諗錢啊，諗份工啊，事業啊，諗將來啊，諗下生活啊，諗下啲下一個方向啊，到時你會慢慢發現咧，原來擁有夢想咧，就唔代表所有嘅問題就會消失嘅，咁啊甚至有時都會發現咧。你明明已經咧得到以前好想要嘅嘢啊，但係竟然咧冇想象中咁興奮咁開心喎，係啊，唔係因為你已經唔再中意啊，而係你已經唔再係以前嘅你。你以前咧可以為一樣嘢咧瘋狂好耐噶嘛，即係話屌係咁睇啊，日諗夜諗啊咁樣嘅，咁啊，但係而家咧可能會開心一陣咯，係啊，甚至乎已經冇乜感覺啦，得到手之後。因為轉個頭咧，你又要翻返去現實，係啊！以前我哋都有好多幻想嘅，而家就變咗有好多責任，係啦，唔同細個啊嘛。以前咧，你可能會一股衝勁咁樣去追夢啦，到而家咧，夢想可能實現咗啦，咁啊，你先知原來要守住呢一個夢想啊，原來比追逐呢個夢想咧更加難。咁啊，我停更呢個月咧，唔係因為唔玩啊、放棄啊，都唔係因為唔中意拍片嘅。咁啊，反而咧可能係因為我即係太在意啊。喂，你越即係想做、越中意做嘅嘢咧，咁啊越容易棘住喺度嘅。
咁啊，大家明唔明啊？即係我會係咁諗咯。今條片喂講得夠唔夠好啊？拍出嚟咧會唔會同之前好似太似啊？重複咗啊？大家會唔會覺得好悶啊？呢啲內容啊咁樣仲有冇人想睇啊？咁啊，我有問㗎，我真係想同大家分享啦，定係因為好似喂交功課咁樣，驚耐冇 update 咁啊？是但係咁拍，係咁剪，係咁鋪，係啊乜柒垃圾都擺上嚟咁樣。咁啊，最攰咧係即係個腦啊，不停咁樣喺度同自己咁樣拉扯拉鋸咁啊。係啊，我想繼續㗎。咁但係又想再做好啲喎，真係唔想亂咁擺啲垃圾上嚟。咁我就想真誠啲嘅，咁我不嬲都中意講真話嘅，無謂扮係咪先？我又唔係要有啲咩人設咁樣，咁啊我又驚太真啦，太真實冇人中意睇，冇人想睇。咁啊，我想拍啲我自己想拍嘅嘢呢，但係又會諗啲觀眾啊，究竟其實期待啲乜嘢？即係我唔知你哋其實想睇啲乜嘢咁啊，係咯，呢種感覺呢，我相信即係做啲內容，即係同我一樣啦，創作嘅人呢都會明啦。係啊，成日驚啲嘢人哋唔啱睇啊嘛，係啊，咁啊喺表面上面睇呢，咁啊可能只係一條片，即係出唔出一條片咁簡單，但係其實背後呢，好多時都係自己同自己去溝通啊，係啊，咁呢個月裏邊呢，某程度啊，我都係自己喺度同自己傾偈，咁啊我而家就明白㗎啦，咁啊人大咗最可怕呢，未必啊，係冇咗你熱愛嗰啲事物啊，而係你仲有熱愛咧，但係冇咗以前嗰個心境啊。你仲中意車啦，但係你唔再係以前嗰個見到隻尾翼啊，聽到嗰個著車啊，啲煲水聲啊，就可以開心好耐啊嘅自己咯。咁啊，你仲中意影相啊、拍片啊，咁啊，但係已經唔再係以前嗰個拎起部相機咩都影一餐嘅自己咯。係啊，你唔係淨係變得現實咗咁簡單啊，而係大家個膊頭上面都多咗好多嘢啊嘛，好多負擔啊嘛，壓力啊、責任啊，同其他人互相比較啊，唔好話唔比較，我哋由細到大每樣嘢都已經係比較緊㗎啦，冇一樣嘢係唔同人比較。焦慮啦，係啦，對未來嘅不安啦，全部都會慢慢影響到咧。你點樣去感受一件事咧？其實本來好純粹、好簡單嘅啫，係啊。咁但係我而家真係明白嘅，有時咧唔係你擁有得唔夠多，係啊，而係你已經冇辦法再用以前嗰種狀態去享受啊，係啊。而呢樣嘢咧，先係最令人無奈啊，係啊。因為以前我會覺得咧，只要努力啲行前多一步。係啊，再得到多一樣嘢呢，我就會更加開心啦，會滿足啦。咁但係原來唔係喎，原來真正係珍貴嘅係啦，唔係你最後得到啲乜嘢，而係你仲有冇能力去為自己擁有嘅嘢啊，去覺得興奮啊，係啊，有嗰個好係啦，好興奮、好開心嘅感覺啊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呢部車仲可以玩幾耐㗎，即係。幾時會兌現佢係嘛？話夢想咁，你始終你有一樣嘢好想得到，你最後都係會身厭㗎嘛？係咪？咁啊不過而家都仲有嘅，咁啊唔諗咁多住啦，呢樣就係啦。咁啊，即係我有時我都會覺得咧，部車對我嚟講咧已經唔止係一部車嚟㗎啦。咁啊，好似一面鏡咁樣係啊，佢照到我熱血啊嗰一方面啦，咁啊亦都會照到我迷失嗰一方面。佢令到我咧自己曾經咧有幾想即係可以即係揸到呢部車啦。咁啊亦都令我見到咧，原來當你真係坐入嚟之後咧，你先會知道咧自己個內心啊，其實真正缺少咗係啲乜嘢嚇。可能有啲人覺得喂，屌你都買咗部車啦，Dream Car 啦。得閒又玩下拍下片啊，拍 YouTube 啊，又做到自己中意嘅工啊，其實應該都好滿足啦，係嘛？好感恩、好知足啦。咁我唔否認嘅，係啊，我係感恩嘅。咁啊，但係感恩唔代表你唔會迷茫啊嘛，係嘛？感恩還感恩兩樣嘢嚟嘅，繼續向前行係啦，一路都會攰噶嘛，係啊，你要進步係會攰嘅。咁我就認為咧，一個人一定要好清楚自己要啲乜嘢，係啦，有目標咁先至可以一直衝落去咯。
咁啊，以前我拍片啊，都係因為喂屎忽痕啊，係啊，真係想玩下睇下，成日睇人片啊嘛，都想自己拍下出嚟睇下係咩效果咁樣，記錄下部車啊，影低啲靚畫面啊，係因為我都中意影相，影下風景咁啊，想分享下自己中意嘅嘢啦，咁啊係啊，未必人人有興趣啦，但係我都相信有啲人係會中意睇嘅。咁啊，其實都想俾啲外國人知道啦，原來香港我哋都有一班真心中意，即係真心中意車嘅人。咁所以我而家個 IG 咧經營咗8個月啦，跟住個演算法咧，終於幫我派咗出去外國啦。我而家 IG 嗰度咧開始有4000幾人 follow 啦。咁啊，而家有大部分咧都係啲外國人嚟，係啊，咁就唔同啊，完全係啊！我唔係話香港人唔好啊，咁但係係啊，文化唔同咯，大家就有少少分別咁樣啦。咁啊，即係我開始咧覺得唔係淨係分享架車啦，咁啊好似一個出口咁咯，俾我去整理下自己啊，記錄下自己啊，即係同自己對話嘅方式嚟嘅。所以咧呢條片其實就冇乜特別嘅，反而咧更加就似係啊，我想同一直有睇開我啲師兄講咧，其實我就係啊。冇嘅，未放棄嘅，係啊，不過多咗嘢諗咯。咁啊，翻工睇住盤數，睇住啲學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都感受到噶嘛，即係一個人真唔真誠啊，喺度扮嘢啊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我都諗完啦，咁啊都幾肯定會繼續拍落去嘅。咁不過就應該冇之前咁樣 update 得咁多啦。咁啊。繼續用翻自己嘅方式去記錄下啦，分享下啦，講下我部車啦，我啲生活啊，呢啲成長呢啲嘢啦，咁啊大家都中意聽啊，因為之前嗰啲片都心路歷程嗰啲，咁啊嘩眾取寵嗰啲係啊無聊嘢我就應該就唔會拍噶啦，係啊，始終我一條友啊都啊最多都係圍住部車影下相拍下片咁啊，跟住坐喺入邊喺度講下鳩一下嘅啫。咁啊過多幾年啦，自己睇翻啦，起碼都係即係會知道我而家呢一刻嘅心情啊嘛。我哋望翻以前後生細個嗰陣啊，即係當時諗乜嘢啊，嗰個心境啊，而家諗翻可能都覺得哇幾搞笑喎。咁其實一樣係啦，我都想10年、20年係啊幾年之後睇翻啊，原來係咁喎，幾得意啊！係咯，咁啊人嘅成長就係咁啦，係啊，唔會停留喺永遠最有衝勁啊、最有火啊，係啊，不顧一切嗰個階段咁樣噶嘛。要學識點樣同自己相處啊。所以如果你最近咧都覺得自己冇以前咁有火，係好似好頹咁樣，喂，對好多曾經中意嘅嘢都好似淡咗咁樣咧。其實咧，你只係行到另外一個人生階段咁啫嘛。係啊，我都仲學緊啊。咁啊，點樣喺呢個階段裏邊啊，重新揾翻自己嘅節奏啊？咁啊，係啦，大家可以諗一諗咯，係啊，跟住可以同我分享下啦。今次就當翻嚟同大家係啊見一見面咁樣啦，係啊，多謝大家唔怕悶咁啊，聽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下次見啦，好，拜拜。